我哋成日講想個小朋友聰明、有自信、心理質素強，但係其實點樣先可以真正培養出一個腦袋健康嘅小朋友呢？一位掃描超過26萬個大腦嘅精神科醫生 Dr. Daniel Amen 喺訪問中就曾分享過，第一步，家長唔好再追求完美大腦。你會唔會認為我唔可以錯，我個小朋友都唔可以錯呢一句說話合理呢？育兒本來就係一條唔完美嘅路，冇人可以一次過做啱晒。我哋唔係要個小朋友聽教聽話，成長中冇出過任何嘅問題。我哋要嘅係做一個有溫度、肯陪伴又有效嘅家長，令小朋友成為心理強壯、內心有安全感嘅人。如果覺得呢篇文章對大家有幫助，記得按讚支持一下，分享俾你身邊需要嘅朋友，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咁樣就唔會錯過其他實用同埋教養嘅資訊。透過分享知識，希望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家庭，讓孩子能夠平安快樂咁成長。多謝晒。Dr. Amen提到一個簡單又實用嘅方法，就係每日用20分鐘，俾處於幼兒期、兒童期嘅孩子揀佢哋中意做嘅嘢。我哋做家長嘅只係需要陪住佢做，唔好經常發問問題，唔好經常落命令，純粹陪住佢。你可能會覺得20分鐘好似唔夠，但係如果日日做，就好似喺親子關係嘅情感戶口裏邊入錢，越儲越多，連結就自然能夠建立。呢一個做法叫做 special time。有唔少嘅家庭採納咗呢一個方法而改善咗親子關係嘅。有個爸爸，佢成日覺得自己個女唔中意佢，一返屋企佢個女就走咗去搵媽咪，完全唔理佢。Dr. Amen叫佢試下呢一個20分鐘嘅方法，持續做3個星期之後，呢個女女唔單止主動會搵爹哋，仲會黐住佢唔放，日日都等佢返嚟玩。其實小朋友嘅心好直接，邊個肯俾時間佢，邊個真心聽佢講嘢，佢就會黐住邊個。而聆聽係另一個好多家長都會忽略嘅部分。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小朋友都未講完句說話，我哋就忍唔住要反駁佢，或者急住要俾意見佢呢？例如佢話，我想帶個機械人公仔返學校俾同學睇，你可能第一時間就會話俾佢聽，唔得㗎，帶玩具返學會俾老師鬧㗎。但係我哋大家又有冇諗過，佢其實唔係真係要帶個玩具返學校，佢背後想表達嘅係，我好想同同學有多啲嘅交流，我好想有人留意我好想融入課室裏邊嘅同學仔呢。如果當下我哋能夠停一停，然之後回應佢，你想帶個機械人返學校俾人睇啊？然後靜靜等佢講落去，佢可能就會同你講，因為上次佢見到某一個同學帶咗個公仔返學校，大家都圍住佢，佢都好想試下呢一個感覺。嗱，呢一個先至係重點，而唔係公仔本身，而係佢想揾認同，想被接納。仲有嘅就係，當小朋友遇到困難，我哋作為家長嘅千祈唔好心急，第一時間就幫佢擺平晒所有嘢。家長可以諗下，如果你咩都幫佢做晒，佢點會相信自己有能力解決問題呢？例如有時佢話悶，其實佢唔係真係冇嘢做，可能佢只係想有人關心佢，佢只係想有人幫佢分擔當其時佢嘅沉悶。真正可以幫佢嘅係建立能力。你可以同佢講，咁我哋一齊去諗下有啲咩嘢可以做。聽落簡單直接，但係其實呢句說話就已經可以幫助你嘅小朋友訓練佢哋自己揾方法處理情緒，揾出路。呢一種能力將來
佢一生都會受用。講到飲食，Dr. Amen提醒家長，糖、色素、加工嘅添加劑呢啲對大腦發展都有好大影響。但係其實好多人都知，問題係我哋做父母嘅自己做唔到呢個榜樣，小朋友又點會相信我哋講呢？所以我哋要記住，身教比言教更加重要。小朋友學習唔係淨係聽你講，而係睇你做。你話叫佢飲水，唔好食太多零食，但係我哋作為大人嘅就經常日日飲汽水、飲檸茶、食薯片，小朋友又點會相信我哋嘅說話呢？至於發脾氣，Dr. Amen有個好明確嘅原則，只要孩子想透過發脾氣去爭取佢想要嘅嘢，家長俾佢哋嘅答案永遠只有一個，就係堅持不妥協。你可能會擔心喺超市度係咁喊，佢會唔會認為我唔理佢，令到佢覺得我懶待佢？但係如果你平時有用 special time， 有聆聽，有真心傾偈，佢唔會覺得你唔理佢嘅。相反，佢會知道父母係有底線、有原則，而唔係會容易被情緒勒索。你可以話我唔會就範，不過你可以表達你嘅感受，等返到屋企我哋慢慢再傾，甚至可以同佢講，我未諗到有咩方法可以處理而家呢個問題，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唔開心，我會喺你身邊陪住你嘅。呢句說話唔單止提醒咗小朋友父母嘅底線，佢仲留咗個空間俾小朋友，等佢自己有時間宣洩佢嘅情緒。最後，我想喺度提醒咁多位家長，親子關係唔係靠鬧或者靠控制建立，而係靠時間傾偈同埋守住一啲原則。你有冇俾時間你嘅小朋友啊？你有冇真心聽下佢哋講嘢？你有冇身體力行呢？只要你做得到，你嘅小朋友一定會變得更堅強、更有主見，同時佢會學識點樣去尊重、去感受、去選擇。真正心理健康嘅成長，從來都唔係透過嚴父或者嚴母去教出嚟，而係透過陪伴嘅。